好啦，歡迎各位收睇今個星期嘅古靈精怪啊！首先咧就要歡迎一下喺呢個鏡頭側邊嘅阿 Alan 先。Hello Alan，Hello，你好，大家好，都歡迎Edmund 又一個星期啦，我哋係咁亦都歡迎咧大家引咗我哋咧今個禮拜52個禮拜啦，即係過去嗰51個禮拜咧就已經係啊，啱啱今集咧就係足足1年啦，52集咁啊！但係我就唔記得咗係咪我哋都中間冇停過㗎？52集係個個禮拜都有出街㗎嘛？定係還是有冇停過咧？如果嗱，想象中好似冇停。如果冇停過嘅話咧，就真係做足52個禮拜啦。咁如果有停過嘅，就已經係52個禮拜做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下啦。咁啊，都盡量揾啲唔同嘅話題咧，特別啲奇奇怪怪啊、古靈精怪啊。最緊要就係個 point 係咩咧，Alan 啊？我哋唔係專家嚟嘅，我哋只不過將一個問題吹下水，raise 出嚟討論下咁樣。raise 出嚟，等大家咧就將個話題咧，或者將個問題咧，繼續發酵，繼續諗下點樣去解決，點樣去解答個問題咁解嘅啫。今個禮拜你又帶咗一個好特別嘅話題出嚟喎，雖然好特別，但係又好普通嘅喎。係啊，普通得嚟又好特別，係咪？可以調轉講嘅，特別得嚟又好普通咁啊，兩個都係啦。啊，因為我就嚟到英國咧，前後都第4個寒冬啦。咁其實我一路都好感受嗰個冬天嘅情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始終我經常都係外出工作，同埋就係夜晚先露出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外出工作加夜晚露出，咁啊好感受到個凍嘅環境。我就特別覺得今年啊，嗱，雖然佢落雪嘅時間咧，初雪嗰一次咧就係11月中過少少，11月19號嘅，我哋巴黎睇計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喎，跟住之後咧係得個凍字嘅啫，即係就算譬如好似我病咗呢幾個禮拜，都係得個凍字嘅啫，但係就冇落雪嘅，冇錯啦。我唔知你哋上邊中部喎，或者再遠啲嘅地方唔知啦。啊，你中部嗰邊係點情況啦 ，Alan？暫時好似仲未落過雪喎，呢邊係未落過雪添啊，直頭未啊，未落過啊，係啊。因為我記得年頭咧有一次落好大雪、好勁雪噶嘛，嗰次我哋仲話即係落雪，即係好勁啊！嗰個話題咁樣講噶嘛。咁今年好似想象中未落過，定係我唔記得啦。但係如果有啲觀眾係喺呢邊嘅，你會 remind 下我哋中部或者即係再上啲，譬如因為舊年我記得你仲整過張相俾我睇噶嘛，你架車哇蓋晒噶嘛，嗰個舊年嚟嘅，嗰個舊係啦。定係今年年初，總之係當舊年啦，當舊年嘅當下上一個冬天啦，係啊，上一個冬天啦，係啊，就唔理2025定2024啊，呢啲交界位呢啲嚟嘅。即係我記得就今個冬天開始就應該喺呢邊咧就未落過雪嘅，係凍一個期啊，係啦，凍係啦，凍有一次咧新聞係有講話落雪。又好凍，然之後咧氣温都係應該低過0度噶啦，但係都冇落雪嘅啊。哦，咁樣，唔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印象記得啦，以前我哋睇英超啊，睇蘇超咧，11月零咧，譬如紐卡素嗰啲咧，即係睇英超紐卡素11月零咧，就已經落雪落到 fling flang 噶嘛，唔好講蘇超添嘛，係啦。蘇超嗰啲直頭係即係個橙波出場噶啦嘛，係咪先個橙色嘅波？嚇，可能而家啲都唔知有冇嘅。而家仲有冇啊？好耐未見過咯，橙色嘅波係咪冇咁大雪咧？所以就冇咧。嗱，如果可能你睇俄羅斯超啊、芬蘭超啊嗰啲北歐三國嗰啲咧，嗰啲嘅地方咧，可能真係仲會睇到個橙波出現過。我睇冬天嘅嗰啲係要。即係 standard 就要用橙波啦，係啊，一黐咗底啊嘛，白色加白色咯。但係我又想問喎，橙色波其實落雪又可以踢到，落雨又踢唔到嘅，咁得意嘅？落雨就因為真係水浸住咗嘛，即係個水張住咗個波，唔會捉住個波嘅咩？
唔會彈走，彈得仲快，即係擠走咗個波噶嘛。係啊，擠走咗個波噶嘛。好唔好踢啲啊？即係好難講㗎啦。因為你個落點一彈走嘅時候，可能彈得比平時嗰個遠咗噶嘛。咁比平時遠咗，咁啲球員可能咪辛苦咗咯。係咪先？即係你嗰個控波幾特別，即係佢因天氣環境而轉呢個球嘅顏色咁樣。係佢咁樣諗到。其實咧，我印象記得，我細個都有踢鏟波噶，喺香港。係嗰啲唔係落雪嗰啲啊，係唔係啦？當然啦，當然我哋細個會有啲西瓜波啊，唔知有冇踢過西瓜波啦？好硬嗰啲啊，係啊，一個膠波嚟嘅，但係佢硬得嚟，佢又唔會痛嘅，唔會好痛嘅。係即係你指空心膠嗰隻？係啊，係啊。我一踢咧大力啲就成粒嘅，成個粒落去嘅。同埋個波飄噶嘛會。係啊，嗰啲電環球咁嘛。咁跟住另外咧就香港都有賣嗰啲咧，就係橙色嘅一個足球啊。咁所以咧嗰陣時細個咧都會有陣時又踢下啲膠波、西瓜波啊，又會踢下啲橙波。咁當然啦，嗰陣時就成日踢火車頭噶嘛，即係冇啲話咁買到咁貴，買啲Adidas啊，係唔會買嗰啲嘅，買火車頭咧，嗰啲波就比較容易啲生仔添。哦，踢感覺啊！係咁，不過我以前細個好驚喺香港踢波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細個就嚟咗英國啦，咁樣就咁踢開草地啊嘛。咁有時香港石屎地，香港踢石地好危險啊！一跌就傷噶咯。係噶，石地成日都容易落地，就一陣間可能就唔知點樣拗柴啊。同埋個踢法唔同啲嘅，係完全快啲噶，係咯，快啲噶。同埋你驚動啲㗎，好唔慣。我真係試過喺香港踢，喺石地跑下，點解好似唔同咗嘅？然之後成個跌低咗。嗱，講翻嚟啊，嗱，其實咧，如果預測咧，其實應該嚟緊真係聖誕節咧，可能係真係會有機會係前夕嚇，講緊係20號、22號咧，其實真係好似話有個類似嗰啲北極嗰啲寒流咧。就有機會令到我哋英國咧，尤其是蘇格蘭啊或者中部地方咧，就係有落雪㗎喎。呢個係都係真係有個咁嘅情況，有機會發生嘅。係啊，仲會好凍添，好凍添。係佢就講到話係即係好多個城市咧。嗱，我睇一篇咧就12個城市咧，都會有影響嘅，好凍嘅，包括就係多佛港啊。即係包括 Dover，我又凍又落雪，哇！係啊，佢寫到明係 Dover 添嘅，包括有一個係 Dover 咁樣咧，咁所以咧就都唔知點樣期唔期待啦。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落雪嘅環境。其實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舊年就都好似同大家講過啦。舊年我就試過 stuck 咗喺個山頂嗰度啊嘛，落雪嗰日，即係巴爾頓落大雪嗰日咧 stuck 咗喺個山頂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比較驚嘅落雪而家。不過揸車就一定要小心啦，因為落雪同唔落雪揸車咧，嗱，根據呢個道路指示咧，佢嗰個停車嘅距離咧係會加10倍嘅。10倍添啊，唔係1倍啊，10倍啊，唔係1倍，係啊，10倍嘅可以係。我就所以你平時咧諗住停車係2米。就停到部車咧，你可能要等20米先停到部車。哇！所以就一定要試撈車啦，好慢好慢好慢慢流過去咯。即係就算揞到前面架車，就算揞到前面架車咧，都係輕輕，好似變咗 kiss 咁樣咧，咁就算啦，咁就冇咁傷啊嘛。哇！落斜路咯，尤其是一落斜路啊、上斜路嗰啲就要額外小心啦。係，同埋唔係淨係落雪噶喎，大家都要留意喎。可能去到啱啱咁巧冰點嗰個時間咧，即係譬如0度啊、-1、2度咧。如果你見到有冰面嘅話咧，其實已經得唔到噶啦。我嗰次咪跌親個膊頭嗰次咧，成個人就係嗰次就係 Brighton 嘅嗰年嘅初雪冰咯，就嗰笪地咧就冇灑熱，咁同埋啲小路嚟嘅，咁樣去到見到已經跌咗落地。係電單車，
呢個仲私家車都可能慘過會試雪啊！雪你都仲見到啊！最慘就係咧black ice 啊，即係夜晚見唔到嘅，你係唔會見到嘅。係啊，然之後就踩咗上去，就成個好似溜冰咁樣跣落去。係啊，我就係見到佢已經跌咗啦。係啊，電單所以車你知揸車啦，行路嘅人都要小心啊！行路都係㗎，一踩咗落去，成個人搭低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大家咧記得啦，即係尤其是冬天喺外地咧，唔係淨係英國㗎喎，其實有落雪嘅地方啦，即係都大家要留意一下咧，外出嘅時間個安全啊，包括揸車，包括行街，包括好多嘢都要即係會落雪嘅地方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。你去咗邊個國家啦？人哋北美啊咁樣都係噶啦，係咯係咯，係啊。咁啊，今集同大家講下呢個落雪，講到呢度。咁啊，下個星期再同大家繼續古靈精怪啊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，拜拜。